我的麻煩妹妹。呢個係我妹妹，佢細過我，又矮過我好多。媽咪爹哋話，因為我係姐姐，所以我要幫手照顧妹妹。但係照顧妹妹真係幾麻煩㗎，佢會撞跌我辛苦起好嘅城堡，又會撕爛我畫好咗嘅畫。我花咗好多時間畫嗰幅畫㗎。妹妹唔會同我分享佢啲玩具，但係又會攞我啲玩具玩。食嘢嘅時候，佢又會食埋我嗰份，真係麻煩啊！婆婆話妹妹仲細，唔識嘢，所以我要讓佢。直到有一日，我因為一啲事傷心到喊，妹妹竟然主動嚟搵我。雖然佢唔知我點解喊，佢都依然盡力安慰我，我覺得好感動。其實如果我諗真啲，妹妹都唔係咁差。我哋會夾份整蠱爹哋，又會一齊扮醫生，其實係我扮醫生，妹妹扮病人。我哋一齊沖涼，一齊瞓覺，我哋一齊玩得好開心啊！妹妹出世之前，屋企冇咁熱鬧，我都冇知己。妹妹開始慢慢學識分享，又唔會再食晒我啲嘢。雖然我哋久唔久都會嗌交，但係我好開心有個咁好嘅妹妹。